想請咧我哋其實2016年咧畢業嘅師姐 Candy 咧同我哋分享啦，因為佢辛苦晒，咁辛苦佢講到嚟啦，多謝你。有啲緊張。今日係我第二次分享。其實我記得我2016年受浸嘅時候咧，我都有上台分享嘅。咁我嘅經歷就係、因為其實我有一個13歲嘅小朋友啦。咁我入會去嘅時候咧，曾經係作小產嘅。咁我就同天主講，我話我求下你幫我保住呢個小朋友啦。咁如果你保到佢嘅話，我就帶埋佢一齊翻嚟教會。咁最後我係保得住佢嘅。咁佢出世嘅時候都有8磅咁重，都好大隻。咁其實好感恩啦，因為其實由我出世，其實我屋企人我媽咪都係天主教徒嚟嘅。咁後尾因為跟住我爸爸啦，咁就信咗佛啦、拜神啦。咁其實我都唔知嘅。咁後尾我係好大個先發現，原來我見到佢有相啦，自己受浸咗嘅原來。咁我先發覺原來我都同天主好有淵源嘅。咁我細個都係基督教學校，我就冇接觸天主教嘅。到我中學嘅時候呢，到我中4、中5啦，咁真係讀咗一間天主教嘅中學先真係接觸天主教。咁就發覺其實好抗拒嘅初，因為我覺得天主教同基督教實在太大分別啦。咁我係接受咗基督教嘅。咁我就覺得唔應該接受天主教，因為有聖母瑪利亞，係佢哋就會覺得係一個偶像。咁到我大咗啦，開始真真正正接觸天主教啦，咁我就覺得原來天主教係好彈性嘅。其實好多佢哋唔係當係一個偶像，係一個聖人。咁我係接受呢樣嘢嘅。咁所以我就去認識天主啦，去返舞蹈班啦，跟住我都好感恩嘅，真係。我由我接觸到天主到依家，所有事咧，佢都好關顧我。咁例如我早幾年就離咗婚嘅。咁當其時咧，好無助。咁我都有同天主講，我話點解我生命會係咁樣咧？咁我冇話好唔開心，因為我有天主帶領我，佢就繼續同我講，即係佢俾啟發我，要繼續向前行。咁嚟到呢一度，我就成日都唔知想講乜嘢，但係我真係好感恩，所有嘢都帶領咗我去一路向前行啦。由我真係好冇自信一個人，好驚去接觸人，好唔識得去表達我自己，到依家可以企出嚟同人分享我嘅經歷。天主點樣帶領我去一路行，去改變我自己成個人。到依家都唔識點樣講，但係呢幾年裏邊咧，一路靠住天主啦，我每日都有祈禱啦，都有問佢究竟我條路係點樣行。咁其實佢一路引領我啦。咁我呢幾年由一個就咁中學畢業嘅女人，我就去讀大學啦，畢咗業再讀埋 master。我啱啱都係 master 畢業嘅。呢度都係一路天主帶我啦，同埋佢令到我係有信心去繼續行我前面自己條路啦。係啦，就係咁多。咁而家就到我哋嘅導師 Louis 去分享。好啦，到我啦。咁我諗我先講翻啦 ，Candy 啊，我同你講多一句説話先啦。點解你今次會嚟嘅？直接你估下，徐思威，你估下點解話嚟嘅？可能我經歷
可能你經歷深刻。哦，OK 好。嗱，佢係2016年領洗嘅，你個洗嘅就啱啱9年啦，9年完咗，準備到第10年。10年咧，其實係一個嘅時間，即係我又覺得有一樣嘢就係我會咁睇咧，就係其實佢經歷咧，我有一次我同佢一齊食飯，佢一路講，跟住一路吐，咁就我個感受就係咩咧？就係話原來一個人咧，唔好諗住你領咗洗咧就免死金牌。諗住咧，呢個世界咧就樣樣一定要好，唔係㗎。呢個世界你會遇到好多嘢，領洗只不過係將你自己去睇下，你自己有咗個基督徒身份，但係當如果你遇到一啲困難、險阻、挑戰，或者你可能人生好多不如意嘅咧，你會發覺你所承受嗰種嘅壓力同埋嗰種挑戰咧，比你自己更加大，啱唔啱？係。會㗎。啱唔啱？所以你諗下，有乜嘢令到你有跨越啊？其實信心咯。信心咯。真係信心。信任天主好緊要。除此之外咧？你自己個行動力都要好強，因為你係其實我成為基督徒之後咧，面對嘅嘢係更加多、更加大嘅誘惑係更加多。因為我都講過，我媽咪都係天主教徒，咁但係佢後尾跟住我爸爸就走去拜神，佢已經完全離棄咗呢個身份。你近有講你上次講嗰樣嘢？你講啊！佢話咧，其實嗰次佢頭先咪講咗個經歷，就話之後佢離婚嘅。其實佢好得意嘅，當你遇到一個人，佢本來佢好想支持你，覺得OK 冇問題嘅，你信啦。信完之後話咧，佢可能轉咗，變咗第二個人，記唔記得？然之後甚至話咧，佢直情係連你個關係都破裂咗，甚至佢要踢埋你走，離開呢個屋企，冇得再俾翻佢手。你嗰種感受係點樣？無助，係覺得點解我嘅命運要安排我要去冇屋企翻啦，冇咗個連埋你個仔都冇。係連我仔都冇。其實我個仔，我即係雖然我仔咁大個，但係佢爸爸係攞咗個撫養權嘅，咁佢就完全係一個完全冇估計嘅情況之下係一無所有嘅，除咗有份工。咁我真係好感恩天主保得住我經濟能力，我能夠喺我冇經濟壓力之下可以重新振作咯。因為其實我入天主教要翻嚟教會嘅時候，我個前夫係好反對嘅，即係佢支持我入去，但係佢好反對一路參與所有天主教嘅活動，佢就覺得唔需要咁落力，因為冇關係。咁但係我唔聽佢講嘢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係我信仰，呢個係我精神嘅支柱，我需要，亦都我小朋友亦都受咗浸嘅，咁我亦都要話俾我小朋友聽，佢係天主保翻嚟嘅，佢亦都需要信天主。而家我個仔同我講，佢好中意耶穌，真係好中意耶穌。佢就算上個禮拜佢拖住，即係佢拉翻我翻教堂，佢話媽咪你唔可以唔翻教堂。佢倒翻轉頭拉翻我翻去，我想偷懶嘅時候，佢就話唔得，你要翻。佢連佢手機嘅 wallpaper 都係耶穌，即係好感恩我個小朋友能夠比我更加愛耶穌。有咩最重要嘅核心，令到你有呢個咁嘅改變或者跨越，或者你仍然可以今日堅持喺呢度，仍然可以喺度去同大家講你自己信仰嘅？真係靠個信心咯。你唔可以俾，又唔可以你。我明白有人會脆弱嘅，脆弱。你當你脆弱嘅時候，你真係要向天主禱告，你要問佢究竟我前面條路要點樣行？每一個人都會有低潮嘅時候，咁當我低潮嘅時候，其實天主冇因為我行錯路而離棄我，佢反而喺我冇得翻屋企嘅時候，突然間我有個同事同我講你嚟我度住啦。佢收留咗我，真係無條件收留我，真係好感恩呢樣嘢，好感恩，因為
一個女人冇理由喺街瞓，亦都好無助，亦都冇可能長期住酒店。佢就同我講：啊，你嚟我屋企啦，我照顧你啦。好感恩，真係好感恩，即係完全我估唔到都未衰到貼地，係啊，係啊，直到依家我都仲係住緊喺個地方，因為我同事已經翻咗屋鄉下啦，因為佢唔係本地人嚟嘅，咁咪留翻間屋俾我住，即係到依家都好感恩，因為所有嘢一定會天主又會有引導你咯，同埋佢一路都引領我去繼續進修啦，即係本身我冇乜信心，即係覺得個人讀咗咁耐書都想繼續讀書，咁佢就突然間喺我誤打誤撞之下咧，去報一間學校。咁其實我個學歷又未去到可以直接入大學嘅，咁但係好得意突然間有一日收到個消息，就係話學校破例收你一次。哇！呢個真係好感恩，都因為呢一個經歷，我讀書嗰團火都起翻出嚟，咁我唔單止大學係 First On 畢業啦，亦都嗰團火令到我延續去讀埋 Master 啦。嚟緊9月我都會去英國參加呢個畢業禮，我自己人生嘅畢業禮。好啊！真係好感恩，所有嘢都係一路有天主。我俾埋啲時間佢分享啦。咁我諗重點就係我唔講咁多啦。咁因為我都想希望能夠下邊會順啲。我諗有好多拍檔死黨一路陪咗我咁耐，咁其實都知道一樣嘢就係、其實點解我想搞呢個我們的文約人咧？好重要一樣嘢就係話咧，我相信每個人你都得嘅。尤其是後使者，你一刻嚟講好好珍惜你哋今日呢個時間，因為你哋呢一刻嚟講，你哋會經歷一個好大嘅變化，出死入生，啱唔啱啊？你經歷咗好大變化，由今朝早到呢一刻嚟講，我可以話俾你聽 ，Candy， 你嗰日我話俾你聽啦，你係最後一個咧，可以喺上邊嘅台度咧，去企喺個台上面分享高過你嘅。我因為咁樣話，所以點解搞我們啲文約人嘅？因為而家冇機會再分享啦。同佢話：太嘥時間啦，叫個後生姐新教友去分享啦，不如咁啦，你唔好咁樣啦。跟住轉咗拍片又好咗成績啦。我話唔好啦，我都想聽下每一個人嘅心聲。你想講啲乜？你感受係點樣？你哋喺呢刻嚟講，此時此刻究竟你有啲咩感受？所以我哋就發明咗一樣嘢啦。咁藉住呢個機會之中，每年都聽到，包括好似 Felicia 嗰度啦，追光者啦，包括好似恩寵之舟等等每一班嚟講咧，我哋都見到你哋大家每一個嘅真實分享嘅。所以我唔分享咁多，因為點解咧？我想交嘅時間咧，俾埋下一個咯，就係呢個 Claire 上一條船嘅，交俾你。